功嘅。今日既然係中山站開業嘅大日子，當然要請嚟一位重量級嘅嘉賓嚟坐陣啦。大家都唔使估都知係邊位啦，但係可唔可以俾一個形容詞去形容下佢啊？我咁統一嘅，我仲諗住逐個問下添，可唔可以再齊啲講一句，佢係點話形容下佢？係啦，咁大家期待已久啦！見到 Candy 剛剛喺我哋嘅快閃店入邊咧，已經係打卡啦，去玩啦咁，大家都即將會見到佢啦喎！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同歡呼聲，歡迎 Candy 關智斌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中山朋友大家好啊 ！Hello， 我真係好中意中山嘅其實。歡迎 Candy。Hello， 你好。你好。嗱，第一次嚟到新店啦，感受如何啊？我覺得又好特別啊，因為佢同之前我哋即係我哋公司都搞過幾次 Power Store 啦。咁每次咧佢都會有一啲特別嘅新意咯。咁好似咁今次咧，我覺得佢以前嗰啲咧就係比較顏色繽紛啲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好似有一個好高級嘅感覺，好 grand， 好優雅，好優雅，有啲花，有香水啊咁喺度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廣州店你又去過啦，中山店又嚟過啦，香港店都有。香港店都有去過啦，就唔一樣嘅感覺嘅。其實你啱啱都行咗一圈，打咗卡，比較中意邊個區域啊？其實每個地方又唔同喎，即係例如有啲地方咧，即係好似廣州嗰個咧就比較多顏色啲嘅，即係有好多杯杯碟碟啊咁樣樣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覺得又好特別喎，好似好喺一個城市入邊有一個小花園咁樣嘅一個感覺。你形容得好好喎，因為同埋有好多花，同埋嗰幅牆又好靚。咁啊，再配合咧，即係我頭先都喺入邊玩咗一陣，就配咗嗰啲香水仔。咁一陣睇下邊個我送俾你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啲香水有冇人想㗎？係啦，咁但係我第一支，喂，大家噴下咯咁樣。係啦，我咁樣噴下喺度。係，咁啊，我哋中山店咧都有好多打卡嘅位置啦。你覺得最值得推薦邊個位？大家一入去就即刻要去打卡嘅先。咁我覺得都幾多㗎喎。咁但係不過我推薦就係，我真係好難揀喎。我推薦嗰個唱盤咯，CD 個唱盤咯，嗰個有花，係你有花嗰個牆啦，其實係好靚嘅嗰度，好靚啊，同埋佢有隻黑膠碟喺度咧，咁樣因為我上年嘅前年啊，佢前年啊係咪已經係出咗隻黑膠碟嘅，係買唔到啊嘛，你哋有冇啊？係啊，買嘅好似限量出咗1000隻咋嘛係好搶手啦。咁啊呢一個亦都係完全因為你哋公司好多係歌手啦，都有好多嘅唱片啦，好似就係聚集喺呢度，有好嘅音樂亦都有好嘅產品咧，就係送俾大家嘅。大家轉頭入去就可以體驗得到啦。咁我知道咧，今日 Candy 嚟到當然唔係就係同大家傾偈啦。早前大家通過線上線下唔同嘅方式咧進行咗互動同埋抽獎嘅，咁成為咗由 Candy 接待嘅幸運兒喎。據我所知咧，今日好多嘅幸運兒都可以同 Candy 近距離去見面啦，亦都有少少嘅禮物帶咗俾大家嘅。咁我就真係率先攞到手啦 ，show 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呢張係咩咧？呢張係咩啊？就係呢一個快閃店專屬嘅一個 fast pass 啊。係。佢就似我哋一個唔使排隊。唔係優先排隊。優先排隊。你介唔介意攞先？show 俾大家睇睇。係啦，就好似我哋去主題樂園咁咧，有個 fast pass 咁，你可以優先排隊啦。呢個正多一樣嘅，就可以優先進場去體驗我哋中山店嘅一個新奇好玩之處啦。最特別係咩？最特別係由你去親手頒俾你啊！係好，所以呢一個我就覺得意義非凡嘅。呢一個 pass 而且只送不賣嘅，我哋哇，係啊，珍藏啊！呢個真係好珍藏啊！咁大家期唔期待先？期待。係咪呢一邊嘅朋友啊？係啊。你哋又想唔想要啊？幸運兒嚟已經係嘛？佢哋早前已經係通過一啲方式嘅抽中咗。唔緊要你哋，我一陣都攞啲香薰噴霧噴下你哋，係啦，加持啊！加持。嗱咁樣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現場咁多位嘅朋友咧，樓上嘅朋友啦，咁一齊嚟到現場支持 Candy。不如我哋嚟個大合照咧，好唔好啊？我哋現場多位朋友，好啊，咁啊大家要遵守秩序喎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OK，好，咁有請 Candy。好，咁啊呢度，你。
尖叫嘅， Kenny，我話尖叫嘅。哇，俾我㗎！啊，这样这么一拿就相反了。对呀、好
咁多位朋友喺呢個小週末嘅時間，晏晝時分嚟到我哋新嘅呢一個海亞繽紛天地。佢嗱，我呢度。